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Yu。做老師呢，行到入每一個班房都可以做到一視同仁。不過有陣時呢，人夾人呢一樣嘢又好真實嘅。有啲小朋友好主動，未識你呢就已經識得行埋嚟撩你傾偈啊，然後又會同你講好多嘢啊，分享自己嘅事啊。咁幾堂呢就會同佢哋混熟到。有啲小朋友呢就比較安靜嘅，比較被動，鍾意觀察。咁要進入呢一啲小朋友嘅內心世界，當然就要多啲時間同埋心思啦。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故事呢，係關於一個4歲嘅小男孩嘅。咁呢個小男孩呢，好深刻嘅對佢，因為佢好細個呢就講嘢好叻，同埋呢好識表達自己嘅。咁一陣間喺個故事入邊都有講啲一啲例子係，佢有幾咁有創意呢。佢音樂感又好好。同埋亦都好鍾意上音樂堂嘅。爸爸媽媽好細個都睇到呢一樣嘢，好早已經同我請教究竟學咩樂器最好啊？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啊？咁樣。咁今日想講嘅呢個故事呢，就係有關佢嘅少少轉變啊。想講一樣嘢就係有陣時爸爸媽媽喺生活上或者喺佢哋嗰個時間表上面一啲新嘅安排或者一啲新嘅期望。有陣時原來係會不知不覺咁樣影響咗小朋友每一日嘅言行舉止。我哋可能唔覺嘅，咁但係從同小朋友去相處或者交談嘅時候，我就會察覺到咯。咁今日嘅故事呢，就係叫做99% 的快樂。Nicholas 係一位創意無限嘅小朋友，4歲嘅佢呢，好鍾意嘗試。即使失敗咗呢，都會記得我同佢講過，答錯問題唔緊要㗎，最緊要係試。有陣時呢，佢會拉住我嘅手，笑眯眯咁樣同我講：Miss Yu啊，我好鍾意你啊！呢個小朋友呢，就係有呢一種可以瞬間將人心融化嘅本事。我對佢嘅印象特別深刻，可能係因為4歲嘅佢表達能力特別強，總能夠好準確咁樣將天馬行空嘅想法化成説話同我分享。喺佢嘅世界裏面呢，吹波糖可以生喺樹上面啦，落雨嘅時候滴下來嘅雨點都可以係棉花糖做嘅機械人，地板可以係永遠都唔爛嘅氣球，所有人呢都可以隨意隨心咁樣彈嚟彈去，跌倒都唔會痛喎。同咁聰明嘅小朋友傾偈呢，有陣時腦袋轉慢一啲呢，都好似跟唔上咁啊。Nicholas 早就知道我係一個唔介意講啲傻説話嘅老師，所以一有新嘅鬼主意呢，佢就會跑嚟同我分享，我都當然奉陪到底啦。到 Nicholas 5歲啦，我再見到佢，隔咗一個暑假，發覺呢，佢之前見到喺佢眼睛裏面嗰種閃閃呢，好似消失咗咁樣。我專登行埋去拉住佢嘅手講説話，佢嘅語氣呢竟然變得好客氣，係我最怕嗰種呢，即係去面試嗰種腔調。咁為咗氹佢開心啦，我就同佢講：喂，我見到有隻紫色嘅兔仔喺我屋企個窗前面飛過啊！佢終於笑啦，但係呢就即刻同我改正喎。佢話：Miss Yu啊，你真係傻啊！兔仔係白色，而且佢哋唔會飛㗎。聽完佢咁樣講，我都有少少泄氣，於是呢，就趁住同佢獨處嘅機會，希望同佢傾一傾。我直接同佢講，問佢 Nicholas 啊，你開唔開心啊？咁佢就猶豫咗一下，就話：我係50% 開心。哇！冇見2個月啫，竟然連 percentage 百分比都識啦！果然係一個好聰明嘅小朋友。咁我再追問啦，得50% 啊？咁剩翻嗰50% 呢？喺邊度啊？咁佢啊好醒目喎，佢就話：我上你音樂堂嘅時候，咪有100% 開心咯。心裏面甜一甜，但係鼻子又即刻酸一酸。之後我再問啦，咁喺屋企呢？喺屋企係咪100% 開心啊？老師呢，一返到屋企就會係100% 開心㗎喇。
然後呢，見佢嗰個眼睛轉一轉，腦袋又轉一轉，喺度真係認真咁計數喎。然後佢細細聲同我講，就話：我可唔可以講個秘密俾你聽啊？咁我話好啊好啊。於是呢，就將耳朵靠近佢，聽佢好正經咁同我講啦。我返到屋企嘅時候呢，係有99% 開心。咁我就問啦：哦係啊，咁個一個 percent 去咗邊啊？Nicholas 好似好想講好多嘢，但係畢竟只有5歲，有啲詞不達意。其實呢，我同佢傾偈之前呢，都聽過佢班主任講過一啲內情，於是我就問佢啦：係唔係放學之後呢，仲有其他嘢要做？返到屋企又有好多功課，好多事要做咁樣啊？可能因為呢，我講中咗佢嘅心聲，所以佢就即刻好興奮咁樣點頭，就話：哎呀，係啊係啊，你講得啱啊，就係咁啦。唔知點解呢，我一返到屋企呢，就覺得好似好忙、好難、好辛苦咁樣啊。佢講嘅時候呢，仲係帶住微笑。聽完之後，好耐好耐都唔能夠釋懷，一路喺度自問，到底係乜嘢攞走咗佢1% 嘅快樂呢？學校同埋屋企應該係童年嘅避難所，係小朋友累積快樂嘅地方。童年可能係人生中唯一可以經歷到100% 快樂嘅階段，但係原來有一啲未過4、5歲嘅小朋友喺屋企、喺學校已經揾唔到100% 嘅快樂啦。小朋友仲細，佢哋未必會識得反對，淨係會跟住做。久而久之，佢哋會揾到新嘅避難所，發現呢，只要匿喺所有預設嘅功課啦、練習啦、試卷後面努力做，唔犯錯就安全㗎啦。Nicholas 首先話好忙、好難、好辛苦，默默接受總好過犯錯或者反抗而被責罵。呢個感覺係咪似曾相識啊？冇錯啊！而家有好多小朋友根本都未好好長大，就已經好似大人咁樣要消磨日子啦。大人最明白呢一種少做少錯、不做不錯嘅日子唔好過，為咗唔犯錯而每一日好似喺冰上面行嘅感覺，逼到人哋一點一點咁樣失去自我。嗰一點一點叫做妥協。人嘅快樂指數其實一直遊走喺妥協同唔妥協之間。有人美其名將佢講為一種藝術，講到底不過係一種成年人專屬嘅唏噓。所以話一生就只有一次童年，實在配得100% 快樂，1% 都唔可以妥協。故事裡面嘅 Nicholas 5歲。喺現實生活裏面呢，佢已經係一位大男孩，就嚟入大學㗎喇。依然好鍾意音樂，拉小提琴拉得好好。呢篇文章想講嘅呢，其實係快樂學習呢一樣嘢，好易講出嚟，但係如果真係要經營，無論喺課室或者喺屋企，其實都係一樣好唔容易做嘅事。記得有家長同我講過呢話。Miss Yu 啊，我 send 咗我個小朋友呢去一間 Happy School 啊，不過都唔係我預期中咁嘅。咁我問啦，點解嘅？唔 happy 咩？咁佢就話啦，有功課嘅原來。咁我心裏面就諗啦，原來有啲家長係會咁樣諗嘅喎，即係快樂學習就係等於冇功課。咁其實會唔會將呢一個概念太過簡化呢？所以今次想大家一齊反思嘅就係，到底一個完全放任嘅環境係唔係對小朋友嘅學習最好呢？咁樣係咪快樂呢？而一個真係完全高壓嘅環境底下學習，小朋友係咪一定學得唔好呢？我自己就教音樂嘅，其實教過好多小朋友，亦都面對過好多唔同嘅家長，面對過好多唔同嘅期望。咁我就發覺其實如果我哋係可以按住小朋友嘅年紀去設下一個啱嘅期望呢，小朋友自然就會可以學到，亦都係可以按部就班咁樣慢慢成長。舉個例子啊，我有好幾位小朋友呢，
佢嘅家長對佢哋學音樂嘅期望咧，就唔係話要考試嗰啲嘅，一開始已經係講到明㗎啦。佢就話Miss Yu，我淨係想佢喜歡音樂，因為佢鍾意唱歌。咁我哋冇期望㗎，你唔使同佢考試㗎。咁只要佢係一路學到啲新嘅歌啊，學到新嘅音樂知識啊，已經 OK 㗎啦咁樣。咁過去都有4-5位小朋友係咁樣嘅，即係家長係講到明唔考試嘅。咁但係咧得意嘅就係咧，小朋友可能4-5歲開始同我學啦，咁真係一路唱到幾年後咧，差唔多去到9歲10歲嘅時候咧，個個都係咁樣嘅喎。開始佢哋小朋友都覺得自己都唱得幾好喎。其實佢哋係會自己要求佢話Miss Yu，其實係咪我聽過有啲人咧係可以考唱歌有得考試㗎，同埋係咪可以有得比賽㗎？我可唔可以試下？咁我每一次聽到都會覺得好開心，因為原來就算係一個唔係咁有期望或者好高壓嘅環境之下去學一樣嘢，去到某一個階段，當小朋友係開始有自信嘅時候，佢哋原來係可以會自動去揾一啲評核俾自己啊，因為當你學咗一樣嘢有一段時間，可能大人自己都係嘅。你可能學一個語言，學一個新嘅技能，你去到某一個位，你都想知道，咦，其實自己嗰個水平去到邊度啊？唔係話要同邊個比較，但係起碼都得個知字。咁當然呢啲小朋友同我去要求考試嘅時候，我都會用心同佢準備啦。咁出到嚟嗰個效果其實好好嘅，因為佢哋唔係太在意嗰個分數，咁有高有低嘅。咁反而佢就會好在意嗰個評語，即係佢會好想知道其實除咗 Miss Yu，除咗爸爸媽媽嘅評語之外，其實一個外來嘅教授或者外來嘅評審，佢係點樣睇我自己嘅聲音嘅咧？咁我覺得咁樣其實係一個好健康嘅一條音樂嘅路咯。咁你話佢快唔快樂咧？即係佢快樂唔係哈哈哈或者嗰種好即係放任嗰種快樂。我覺得即係小朋友可以喺呢一個學習嘅過程裡面開始揾到自信，可以去自主咁樣去選擇去評核，選擇去表演，選擇去比賽。其實呢個係因為佢哋有自信，所以喺一個自信裡面揾到嘅快樂咯。咁唔知大家聽完呢個故事同埋我嘅分享之後，有啲乜嘢感想啦？咁我知道咧 YouTube 咧係有呢個 comment 啦、like 同埋 share 嘅同埋 subscribe 嘅function 嘅。咁我都希望呢啲 YouTube 影片除咗有我講之外咧，都想聽下爸爸媽媽或者老師對呢一啲課題嘅睇法。咁希望我哋都可以做多少少互動啦，而我亦都可以繼續努力去拍多啲呢啲唔係片啦，其實係一個好似 podcast 形式嘅分享。咁因為我覺得香港嘅教育都需要多少少呢啲討論。咁有陣時我哋未必會改變到一個大氣候，但係去透過討論，我會覺得我哋係可以互相鼓勵同埋互相支持咯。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啦，下次再傾啦，拜拜。